先生，先生，我想問你，你識唔識唱歌啊？我識和音咯。哦，識和音啊？咁如果叫你挑戰高音嘅話，你 O 唔 OK 㗎？可以試下。我見你好似着緊香港兒童醫院嘅外套，你係唔係醫護人員嚟㗎？我係啊，喺度翻工，啱啱放工。哦，咁你係做咩職位？化驗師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TK。咁啊，TK，我俾你聽一次，跟住我哋就唱歌。Are you ready? Yes。有個已遭破壞的心，深淵亦不夠硬。靈肉裏下沉，誰亦不能信任。還夠，我怕不夠，只信心。暫停靈魂枯萎，三分真找責任都無權過問。哇癲啊！呢個係醫護人員嘅周心嚟嘅，因為佢唱緊嘅係女仔 key。大家覺得佢唱成點呢？記得喺下邊留言同埋參與我呢一個人接當埋嘅高音 challenge 啦！